Hello，大家好，係咪好耐冇拍過片咧？冇錯，因為我都唔知拍啲咩好啊。不過有好多人都叫我玩呢個 rifle，我呢個槍 game 界係最渣嘅。好啊，今日大家有睇我表演玩呢個 rifle，玩到應該成劈屎咁噶啦。嚟啦，揾個人同我單挑先。揾到人啦。好，就係揀呢個最原始嘅地圖。大家就睇個技術啦 ！Oh my god！哇！呢個乜鬼人？哇！零射中，點玩條門？哇！零射，射中，點玩呀？黐線！哇！咩 skin 勁核突，射爆佢，真係搞唔掂喎，大佬！哇！人呢？黐線嘅，好恐怖！可以搞掂。呢條友好明顯讓我，打爆佢，哇！哎呦！我哋識用槍嘅咋，哇！死變態，黐線！哎呦！最嬲尾一鋪睇下我點樣打爆佢啊！真係，哇！佢用槍啊，黐線，留手啊！哇！黐線！哇！死變態，變態喎！垃圾嘅 ，OK。玩工廠喎呢個咩槍嚟啊？得12發子彈嘅。哇！哦！哇 ，OK 喎，揮刀又可以揮刀，哇 ，nice！ 揮刀仲可以開槍 ，F， 哇，咁型嘅，好，哇，呢個乜鬼嘢嚟嘅？哇，走先 ，grenade， 走。喺嗰邊喎，上面喎，聽到聲。有冇得補血啊？喂，嗰度。哇！爆咁都唔，喂射射冇得射，喂幾多血啊大佬？殘晒啦！上樓梯。喂，點解射唔到嘅？啲槍點射㗎？
哇！做咗啲咩頭先？哇！幾日條啊？喂，又射到啦而家！哇！射兩發斬兩下，有冇用小李飛刀？係啊 ，grenade。哇，咁樣都得。哇，掟中，掟 ，nice！ 哇，人呢？炸彈啊，長嚟喎。哇！佢韞住自己喎。Bro。喂，哦！點解？哇！哎，捉刀 nice 搞掂。哦 ！No！ 切！又咁玩？哇！繼續玩呢個 rifle，Oh my god！有個勁人喺度單挑，喂！哇！又開呢個 RPG， 黐線，唔緊要，哇！哎呀，射爆咗，走事！哎，射咩位？有機會。Nice， 玩槍 game 嘅，玩到成劈屎嘢都可以輸俾我。哎，唔可以睇小對手啊！真係。哎，差啲，冇事，差啲，差少少。喂，仲未死？啲 spammer。啊！死啊！搞掂，啲咩都贏俾我。近攻，哇！好有料 ！Oh my god！ 炸你！好，贏到一場搞掂。Easy game 啊，真係。嘿！ No！ 走！喂！人在哪？呢邊，見到爆頭，係爆頭都唔係好高身嘅數字。哇！危險 ！Nice！ 輕鬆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為止啦。咁仲有啲咩想我玩嘅話，就不妨留言喺下面俾我啦。我係八神風暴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